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went.好，大家好，今日係1月13號咁點解冇咗琴日1月12號嗰條片咧？咁因為其實我琴日咧1月12號淨係做一條 trade，需要100蚊，跟住就 account 爆咗啦。咁咧，但係因為我本身有拍過一條片嘅，但係嗰條片我後尾先發覺原來冇聲咁，所以我依家喺1月13號做完我1月13號嘅 trade 啦，兼且我已經拍完頭先1月13號嘅 trading review， 依家先補拍翻講翻琴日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啦。咁一陣你就會再望翻我啱啱去拍嘅關於1月13號今日嘅 trading review 嗰條片嘅。咁我好快咁講一講琴日發生咩事先。咁其實就係咧我個 account 咧本身 keep住上個禮拜開始啦，就一路賺1000又輸1200，賺1000輸1200。咁但係其實佢即係我依家玩緊嘅 Funder account，佢個規矩就係佢個 accumulate 嘅一個 daily loss 一個 total loss limit 嘅 drawdown 係2000嘅。咁嘅意思即係話，譬如你而家賺1000，由你輸完1200咧，你剩低嘅 drawdown 係800嘅啫。然後你再賺翻1000咧，你剩低嘅 drawdown 咧係1800。如果你再輸翻1200咧，你剩低嘅 drawdown 係得翻600嘅啫。咁因為呢個原因，我不斷賺1000輸1200，當中嗰2200蚊嘅 drawdown 每一次咁樣 accumulate。之後咧，上個禮拜五我輸完個1200之後，原來我最尾得翻嘅 drawdown 得翻100蚊，我自己都冇 realize 到，咁所以就喺琴日落完一口 trade 之後，就好快突然就自動 liquidate 咗，因為我完全冇 realize 個手數，即係我個 drawdown potential 嘅 drawdown 得翻100蚊嘅啫。咁我琴日落 trade 嘅位置咧，就係around 依啲位咁上下嘅，依個位咁上下嘅。咁我一陣嗰條片都會有講解嘅，咁所以就純粹同大家講我依家發生咗啲咩事。咁剩低嗰啲就會交翻俾下條片講。大家好，今日係1月13號啊！咁經歷完琴日100蚊爆倉之後咧，今日就重新出發啦。我依家先講講我依家暫時個 plan 先啦。咁我嗰個 Funder account 本身係 Tradify 嘅一個 growth 嘅 account 嚟嘅。依家咧我開一個新嘅 challenge account，咁但係佢就唔係 growth 嘅 account，係一個 select 嘅 account。咁兩個 plan 有咩唔同咧？簡單好快咁講啦。唔係想 sell 佢哋，純粹同大家講一講，會對我跟住落嚟嘅 strategy 有少少影響嘅。咁首先原本嗰個 growth 嘅 account 咧，佢個 challenge 係你只要打夠3000蚊 profit 就可以換一個 Funder 嘅 account。以我個 account size 本身係5萬蚊美金為例，你打夠3000蚊 profit。我唔理你係一日內打足個3000蚊，定係分好多日，冇所謂嘅，冇 consistency 嘅。攞咗一個 Funder 嘅 account 之後咧，嗰個 Funder 嘅 account 咧就需要有35% 左右嘅 consistency， 然後打到3000蚊嘅 profit， 5日150至少嘅 profit 嘅一個 trading day 就可以出金啦。咁即係話我原本嗰個 account 咧，要有5個 trading day 係有150蚊以上啦，兼且我個 account balance 要上到53000啦，兼且我個 consistency 要30% 以下啦，即係話我 at least 個3000蚊 profit 要係分3日去打啦，每日1000蚊左右。咁你剩低2日你係咁易打夠150蚊就可以出金噶啦。但係好明顯我 fail 咗啦，你見我上個禮拜就 keep 住賺1000輸1200，賺1000輸1200。咁我依家打緊嘅事咧，個 plan 咧就係佢喺 challenge 嘅嗰個 phase 嗰度咧會難少少嘅。佢喺 challenge 嗰個 phase 嗰度咧，同樣都係5萬蚊嘅一個 account balance。今次你要打嘅 profit target 只係2500蚊啫，但係佢喺 challenge 嗰個 phase 嗰度已經有一個 consistency 噶啦，唔記得咗35定40咁上下啦。總之就係你 at least 要分3日去打呢個 account， 3日入邊每日都賺可能700、800，或者你可以2日打1000，一日打500咁樣，咁你就可以打夠2500，然後有呢個 account 啦。咁但係有呢個 account 之後咧，可以行你可以揀 Funder 有2種唔同嘅玩法嘅，咁我唔介紹咁多。總之我會揀嘅嗰個方法咧就係唔會再有 consistency 啦，同樣都係5個 trading day，唔知要有150定200蚊 profit 咁上下。咁但係咧，只要你打夠唔知2000定3000咁上下，然後再打上去，你去到出金嗰日，你可以出你賺嘅 profit 一半，係啦，最多係可以出3000蚊，之後你最多可以打夠6000蚊嘅 profit，又出3000蚊嘅金。咁其他嘢唔理 ，consistency 唔理，你可以一日賺夠9000，一日賺夠6000，其他每日賺150蚊都得，打夠5日，係啦。咁所以咧，你見我今日我依家開始玩嗰個 select 嘅 challenge phase account 咧，依家我今日個成績係981嘅啫，係啦，我冇即係因為佢個 consistency 嘅嗰個原因咧，我淨係要打夠1000蚊我就夠啦。咁然後咧，今日 so far 暫時我唔會花太多時間去講我嘅 review trade， 因為其實好短，好快就完啦。其實如果純粹講 review trade， 咁我講翻琴日其實我朝頭早輸完之後咧，我再望咧，其實我都有用下啲 paper account trade。其實我發覺琴日都係一個好難去交易嘅一個交易日，即係無論琴日定係再上個禮拜五都係好難 trade 啊！我自己覺得係啦，即係琴日我輸個位係依度上冇做任何入場啦，去到依度覺得好似有啲pullback 完係時候踩穩繼續上喎。我喺依度諗住擺 order 嘅時候咧，佢見一直唔 feel 之後，我有少少急又喺上面 market long， 跟住一下 pullback 100蚊就已經打爆咗個 drawdown 啦。咁但係我事後睇翻 even 我本身個條 trade 係諗住喺度做個limit buy 咧，佢呢個 retracement 深度嘅依個位咧，其實都會打中我 stop loss。即係其實無論如何，我琴日有冇做到嗰口 market long 定係我
stick to 我個 old plan 去做一口 limit buy，我都係輸，我點都係輸。咁然後你見跟住嗰啲 price action 都係好 ups and downs 咁樣打上打落，然後唔穿頂，繼續由 market shift 落翻去，跟住去到依個位，即係 at least 佢要去到依個位，呢個明顯嘅 relative low，去到個 New York session 7點鐘一 grab 完之後，先開始有個比較 one way 啲嘅 move。但係老實講，呢個 move 咧，你去睇呢個大 time frame、細 time frame 都揾唔到入場佢基本上就係慢和又突然加速就爆上去，咁你其實揾唔到任何入場可以俾你去進場，咁所以我覺得係好難嘅。跟住去到後面臨開始又打翻晒落嚟，跟住又慢慢再打上去，去到盤中消費暴力嗰陣穿咗個頂之後，又慢慢一級一級落翻去，即係好難做。我覺得呢個咁嘅一個 trend 係極度難做嘅呢個 trade 係啦。咁然後咧我喺度講埋個 trade 之後，我會講少少琴日嘅 Nasdaq。我覺得相比起琴日全日嘅 GC， 琴日 New York 嘅 Nasdaq，at least 都會見到一啲 tradable 嘅 setup 係啦。咁然後今日咧，今朝早咧一開始我有呢個 account 之後，你見我好早就已經完咗 trade 啦。咁一開波我諗住其實 expect 係有啲 follow through 繼續上嘅，咁我估唔到一開始開高，然後就即刻好急咁樣插咗落嚟。咁然後咧，我揀喺呢度再 reclaim back up 嘅時候咧，我有嘗試喺度擺個 order 嘅，喺一啲 paper 間，咁係 take the profit 嘅，係啦 take the profit 嘅。咁然後令到我嗰陣有個信心，我覺得可以去睇下 short 喎，因為本身呢個位都仲有一啲 liquidity 可以去有機會去剔收啦。同埋琴日升咗咁多，今朝你當 Asia session 佢如果今朝一開始嗰個 initial move 係咁 bearish 嘅時候，佢有可能喺個 Asia session 其實係想落翻去一啲相對地 discount 嘅位置，然後貨你跟住落嚟，無論 New York 又好 London 好，或者跟住之後嘅日子先再升都有可能，因為佢琴日一朝早咁急咁升咗咁大段，跟住你見佢跟住落去，琴日之後 follow through 去升咧，都係好 struggle 啊。咁我覺得有呢個機會去要繼續回吐下。咁然後咧，你見去到呢度我見到啦，一啲 price action 咁樣去上落，但係個大方向都係想向下嘅，係啦，有 time low 一 low，然後 break low 一 high 係比較少嘅，係啦。咁然後咧，我就喺呢度入場啦。呢個位好明顯係一個5分鐘 FVG 啦。咁你見 so far 以5分鐘去望咧，一段成段都冇一啲 concrete 嘅 impulsive move，除咗呢個位 exactly 穿咗呢個 low 之後嘅呢個位，有個 impulse 有個P/D array。咁我就喺度入場啦。咁你見我喺度入場咧，其實最多咧我92.2，我最多個 profit 都有差唔多700，有700嘅。咁當然啦，如果我本身呢個入場我係攞呢個 FVG 底添啊，如果我攞 FVG 頂咧。即係可能係挨近93呢啲位咧，有成800蚊 profit 添，係啦。咁然後呢度呢個 trade 令到後面有反思少少嘢，即係有影響到呢個 long trade。首先呢個位我咁樣入完之後，你見我最尾平手走咗，兼且 flip 咗 position 打上去，咁然後點解我會穿一個咁嘅情況？就係第一啦，呢支 bar 出現嘅時間係喺9點鐘啦。本身我等佢撈下先，我繼續喺度講。首先我依家個 idea 係佢啱啱做咗個 new 嘅 low， 有一個impulsive move， 我 expectation 一定係佢入翻去呢個5分鐘嘅 FVG 之後咧，繼續去 make 一個low low 啦。咁但係如果佢做唔到個 low low， 譬如佢出現咁嘅情況，挨近 low low 之後突然一支箭飆上去喺9點鐘呢啲時間點嗰度咧，咁佢就有可能其實係 grab 呢一個 liquidity 做個 turtle soup pattern 喎，即係佢就有可能做呢啲 turtle soup pattern 嘅嘢。咁只要佢一做咗 turtle soup pattern， 呢一個升嘅 initial move 有一啲 FVG 喺度，咁咪可以入場咯，佢就變咗一個 reversal 㗎啦。咁我就會 abandon 咗本身我覺得佢會繼續 make 一個 low low 嘅一個 idea。咁所以你見我呢度 short 完，我呢度冇 take profit 啦。咁我覺得事後睇翻其實係如果我了解到成件事大方向係升嘅話，其實我可以喺度 take profit 嘅。不過呢個好難講啦，因為始終佢都好挨近我個 take profit point， 咁所以都冇乜意思去講呢樣嘢係啦。咁但係 at least 我一見到佢9點鐘呢啲時間點突然咁樣爆上去咧，我平手走咗啦，兼且我反手入翻。咁反手入翻咧，我嗰陣係諗，如果佢行一個相對地efficient 啲嘅，唔係 efficient 啲，係調翻轉冇咁 efficient 行法，即係話一啲 P/D array 佢唔想去 fill 翻先再上，亦即係話佢會行一個好急嘅 uptrend move 咧。咁呢一紮留喺度嘅 FVG 咧，係未必會 fill 翻嘅。嗱，譬如依家咁樣望啦，佢似唔似又係一個 ranging？ Right now 一個 ranging 啱啱 grab 完個 liquidity， 本身呢個down move 係一個好似好 impulsive move， 但係 if 依家依個位佢 take 完一個 liquidity 之後，可以食翻晒成個 FVG close above 呢個咧，佢就會係一個類似 double trap 嘅東西，然後佢會繼續向上打，係啦。咁我繼續講翻呢度先。我即場入，我 expect 係見到佢可以個價唔會翻落去，然後繼續上。咁所以咧，當我見到個價佢要慢慢磨翻落去之後咧，你見我喺一個留有少少 profit 情況底下去 stop profit 咗，因為我覺得如果係咁嘅話，佢有可能可以俾我一個更加好入場點去入場，係啦，即係話
佢如果唔係一支箭咁衝上去，代表佢就要好似呢個咁樣啦，佢要 at least fill 曬成個 FVG 先再行嗰個 move。我以後 shop 都係㗎，我本身係擺呢個 FVG 底，我預佢未必會 fill 得曬成個 FVG，點知佢 fill 曬成個 FVG 先落。咁所以依個位令我影響到後面個位就係個意思就係話，我見到呢個 potential 嘅 short 嘅 set up，我本身係擺一個相對地高風險嘅入場位，我搏佢可能會唔 fill 呢啲 FVG 就繼續落。At the end 佢 fill 咗 FVG 有落嘅，但係冇真係 take 收個 low 一 low，然後打翻上去。咁去到呢個位啦，當我喺度 market long 完之後，見到佢唔似想繼續上喎，佢冇一啲 momentum follow through，咁我就諗，咁基於前面度同你講咗，喂佢啲 FVG 都 tend to fill 曬，跟住先行一個 move，呢個位就會令我覺得，咁佢有可能個 FVG 都係要 fill 到曬依個位，佢先會再行去個 real move。所以點解我明明呢度入咗場，我會係有少少 profit 嘅情況底下離場之餘，我喺低多幾格嘅情況底下有再次入場咧。其實我呢度入場咧，同呢度入場咧，成個 logic 背後係冇分別嘅。背後我都係 expect 一個 reversal， 然後喺依個 FVG 去入場啫。只不過我一開始喺最高位嗰度入咗場，92點幾啦，呢啲位度入咗場。咁我覺得佢有可能要 pull back 去到成個 FVG 底先再爆咗一次。咁所以咧，我連嗰你見啊，連嗰2蚊啊都冇係嘛？一個幾嘅嗰個空間我都唔想蝕俾佢，我寧願挨近平手走咗先，由低多一個幾我先入場。我就考慮到，佢個 price action 係同你講緊，前面嘅 price action 同你講緊，佢價格係 tend to fill 曬成個 PDRA 先再行個 move， 咁你就可以再保守啲去做呢個入場啦。咁又做完個入場之後咧，我個 stop loss 本身係 around 500蚊左右啦，係啦。咁然後佢就基本上我係攞正個底咁滯㗎啦。你見啊，90.9，最低係我食咗我諗0.5左右嘅drawdown咁上下，就已經向上爆，咁啊直接 take 咗 profit 就完咗以後 trade 啦。而我呢個 profit 咧，其實都只不過係本身 target 喺呢個 high 嘅啫。不過見佢依下咁 impulsive 咧，而且係9點半鐘咁 impulsive 咁樣 deep down 落嚟之後爆上去咧，我就再擺上少少，挨近4600整數位前 take profit。咁我覺得佢有 potential 打到上去嘅，咁但係我冇呢個需要啦，因為我呢個 account 要打1000蚊 profit 就夠啦今日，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就完咗呢條 trade 啦。成個 idea 就係 based on 一啲相對地細啲嘅 price action pattern 去講，冇話有太多 big picture 嘅 support 係啦。嗱咁依家再講啦，依家呢個位咁樣 deep 完2次，有可能要上翻呢啲位嘅時候，如果佢真係可以 close above 呢度，而且有啲 impulsive move 咧，留咗啲 FVG 咧，咁呢個位就可以一個 potential 嘅 long entry 啦。咁我就依家再講一講個 Nasdaq 先。咁個 Nasdaq 咧，琴日咧你會見到佢 Asia market 同今日完全兩個走勢嘅。琴日 Asia 嘅 GC 咧就無啦啦喺度大跌，唔知咪大升嘛。咁由 Nasdaq 又唔知道做咩大跌，跌到好似冧樓咁樣，將前一日禮拜5嗰個升勢一次過跌晒落去。until 去到 London 之後，你見佢開始逐步咁 climb up 翻啦。然後咧，其實本身個 idea 都一定係向上嘅，因為今朝早即係琴日朝早呢個 Asia session 嘅，我唔知 panic sell 定乜嘢啦，我見唔到啲咩特別嘅東西令到個 Nasdaq 應該出現呢個 down move 啦。咁所以本身 expect 一定係向上打㗎啦，因為你 open price 呢度成個RTH opening gap 又咁闊，咁你預向上可能50、75有機會25啦，至少都。咁但係問題係咁，你應該邊個位開始 long 先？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咁然後咧其實佢 pre-market 呢個位咧幾靚嘅，臨開市之前28分、26分啱好幾乎 take 收晒一段 pre-market New York session 嘅一個 ranging 嘅 low， 然後突然就喺開市前嗰1-2分鐘，你見嘛？即刻開始有啲端倪想爆。咁所以咧，如果夠細膩之後，亦喺出面嗰啲 X 嗰啲平台見到有人係真係做呢個 opening drive 嘅。咁呢個 opening drive 係有少少牽使入邊嘅，based on頭先講過，朝頭早冇意義嘅 panic sell 令到 oversold 咗啦。第二就係前面一段開始 grab 咗成個 range low liquidity， 由臨升之前又無啦啦喺度偷步升。咁呢個 opening drive 係相對地predictable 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跟住落去，你頭2分鐘已經升咗幾多點啊？由700幾升到800幾，升到挨近100點。頭2分鐘向上升咗100點啊！咁跟住你要點樣再揾一啲空間去喺下面做啲乜 buy？咁呢個先係比較難嘅位，係啦。你見跟住落去嘅所有升勢咧，其實係相對地棘手嘅，係啦。At least 我嗰陣唯一嘅 idea 就係覺得 until 呢個時間點之前 ，yesterday close 仲未 hit 到，而其實去到呢個位之後咧，挨緊 yesterday close 已經咁少，我已經覺得基本上一定會上買呢個位先，再可能會諗 draw back 定係點樣啦。咁但係你要去 concern 個價要升到呢個位嘅時候，你就要諗咁我依家要喺度 long 嘅時候，呢個會係一個 FVG 啦。咁同一時間呢個都係個 FVG 嚟喎，即係佢既可以喺呢個 FVG 位，呢個 FVG 就上，又或者可以落翻去呢啲位，落翻去個 first percent FVG 先上都得嘅喎。咁佢究竟會 pull back 去到幾深咧？咁呢個問題就係睇下你有冇耐性，可以一路等到去 silver bullet hour， 甚至係你見我10點44分嘅呢個時間點，終於見到佢 take 收咗個 low， 兼且入翻去呢個 FVG 之後，然後開始慢慢上翻，你先會嗰陣 realize 呢個似係
真係要上個位。但係當然啦，去到你 realize 嗰位可能已經係去到呢啲位，你要 market in，咁你相對地要做呢啲東西咯。咁當然你喺2分鐘你見唔到啲咩PDRA 入場，但係我唔敢講可唔可以做到嗰口anticipation long 喺呢個 area， 我唔敢講係啦。但係 at least 去到呢啲位，其實你應該自己有一啲feeling 就係佢應該依個位 grab liquidity 入咗 FVG 會係上㗎啦。嗱咁但係成個 set up 嘅入場點就冇話有一啲好靚仔嘅東西俾你咪 buy 係啦。咁但係相對地叫做一個 tradable set up 㗎啦已經。咁最尾望翻 GC 啦，GC so far 仲未有太大 hint， 唔敢講依家係咪就係依度浪，因為佢唔係收 growth 上去，同埋都唔夠 impulsive 比起依個 down move 係啦。咁所以我唔會喺度等埋佢啦，因為我今日想講嘅嘢都講完係啦。咁呢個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自己去望下係啦，就係咁。